你撳得入嚟聽呢個節目，我假設你受過委屈、受過苦，而且好想揾出路，但係咪兜兜轉轉都好似仲未揾到呢？有冇諗過係同你一啲一直俾人稱讚嘅習慣，甚至好似係自己嘅性格有關？歡迎收聽覺悟行生活智慧，我係 Ophelia 張文欣。我哋每個月都會以唔同嘅主題解釋佛法喺輔導嘅應用。今集我哋會以佛法嘅概念集氣去解構我哋痛苦嘅原因。過去幾集我哋逐個概念解釋過，我哋嘅成長背景同埋經歷會令我哋形成咗好多所謂我執嘅執着、核心信念同埋價值觀。呢一堆嘢會決定我哋嘅對應方式，而呢個處理方式就好似已經喺潛意識自動導航咁，就係我哋所講嘅習氣。例如對一個完美主義者嚟講，追求盡善盡美必然帶佢走上成功之路。自尊完美係大家都會覺得無懈可擊嘅嘢，但如果有一日追求完美令佢痛苦萬分嘅話，呢個已經係佢執着但係又唔善巧嘅習氣。所以唔好以為食煙、飲酒、玩手機、發脾氣先叫做壞習慣。但凡令我哋痛不欲生嘅，聽落幾完美都係唔完美。點解痛苦都執迷不悟呢？因為過去呢個方式曾經好有用，俾過好大嘅安全感我哋，但今時今日已經唔啱用。如果冇意識去睇、去改變，我哋就會不斷喺類似嘅問題裏邊兜兜轉轉。香港大學佛法輔導碩士課程主任黎堅祥博士 George 就教我哋用一個苦因分析圖去處理。用返慧琳嘅例子，佢不斷逼自己進步，希望可以得到媽媽嘅認可，但現實就係得唔到而失望，然後又覺得挫敗，又努力嘗試，繼續逼自己進步，呢個過程咧就不斷循環，結果咧就不斷都係求不得苦。無論佢幾叻，媽媽始終都唔在意，亦都睇唔到佢。慢慢佢形成咗一個自己唔值得被愛嘅信念，好執着，因為好似解釋到點解媽媽唔愛佢。咁點算呢？不如聽聽喺港大同埋理大都以優異成績畢業嘅佛法輔導碩士師姐 Lavender 同我哋分享一下輔導經驗啊！今集咧，我哋講下呢個習慣咧，即係佛學上面嘅習氣咧，對我哋嘅影響嘅。咁我哋就請到 Lavender 上嚟繼續傾下啦。咁即係壞習慣係咪真係可以改變咧？我哋成日聽，即係我哋成日會喺一個惡性循環入邊啦，點樣走翻出嚟咧？我哋都相信咧，壞習慣呢樣嘢係可以改變嘅。咁譬如話，我哋嘅認知行為療法入邊咧，都會講到一個 ABC model 啦，即係一個事件去到一個想法，去到一個後果啦。咁所以我哋話咧，其實唔係一個事件導致嘅後果嘅，而係佢嘅想法或者信念造成嘅後果嘅。咁所以我哋話，如果能夠將嗰個信念、諗法去 tune 一 tune 嘅話咧，咁嗰個結果即係惡習就可以改變啦。有冇啲例子可以講到啊？見到啊，佢其實終於喺個循環，本來又去翻嗰度嘅啦，終於走翻出嚟咧。不如我都分享下一個我都最近都有接觸過嘅一個個案啦。咁當然啲資訊我就會係去做翻個保密嘅措施去做啦。咁呢個嘅案主啦，佢係一位女士啦。咁佢咧都會嚟揾我嘅時候咧，就係因為佢咧經常有一個憤怒嘅情緒嘅。當佢一嬲嘅時候咧，就會發脾氣嘅。咁啊就令到佢同佢嘅先生咧係鬧交鬧到離咗婚嘅。咁去到而家呢個狀態，佢揾我嘅時候咧，已經去下一任嘅時候就拍緊拖嘅，有個新嘅男朋友拍緊拖。咁但係都係吵鬧不斷嘅，經常都會發脾氣啊、嬲怒啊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就係佢嗰個惡性循環嘅一個 pattern 啦，就係佢會用 anger， 即係用憤怒去表達佢嘅需求嘅。佢唔習慣去講出自己嗰個需要乜嘢，但係一嚟就嬲咗先，就鬧咗先嘅咁樣咯。咁點樣去令佢慢慢去睇到？可能佢會覺得係人哋唔去激嬲佢，或者係人哋唔啱嘅喎。咁佢點樣睇到其實自己會不斷去到呢個循環咁，同埋自己識得走翻出嚟咧？係咪真係有痛苦啦？因為要分手啦。係㗎，因為佢都已經試過一次嘛，所以其實佢知道呢一個係一個唔好嘅 pattern，佢自己都知嘅，但係好似改變唔到嘅。咁所以我哋其實會帶領佢咧嘗試去畫一啲惡性循環圖啊，即係我哋睇下佢可能係同一個唔同嘅處境入邊，同一個課題發生會有咩發生嘅咧？咁譬如話可能係同先生或者同男朋友而家喺吵鬧嘅時候，有衝突嘅時候，佢點樣回應呢件事嘅咧？可能都係講緊佢會用憤怒嘅情緒同埋行為去回應啦。咁然之後對方又會點回應佢咧？對方可能又會鬧翻轉頭咯，或者冷戰咯，或者走咗去咯，
或者同你做一個迴避你啦，唔睬你啦，都有機會噶嘛。咁最後結果又係如何咧？咁可能都係唔好嘅 ending 嚟嘅。咁不過見到可能 across 唔同嘅時間同埋事件都係呢個模式俾佢都係一個唔好嘅結果嘅，所以惡性循環圖啊嘛。咁我就知道，咦，原來係喎，雖然有唔同嘅事件，但都係因為我有呢一個憤怒嘅情緒。呢個模式出現嘅時候，就有呢個後果喎咁，佢就會有動力去審視翻自己呢個模式啦，同埋去改變咯。咁佢即係咪好多人咧？當佢自己真係見到，咦，原來係即係好多人即係會怪責其他人先，或者係處境令我咁嬲嘅。咁如果當佢自己見到，咦，原來真係自己有個模式喎，咁會唔會係即係佢哋個動力好大去改變，同埋會好明顯嘅咧？都會㗎。當嗰個案主見到自己原來通過咁多事件咯，可能講緊10件事，都係因為佢自己係啦，唔同嘅人啦、唔同嘅時空、唔同嘅對象，都係發生緊呢一個模式嘅時候，佢就會知道，咦，原來呢件事我以為 work 嘅方法去面對人生呢個處事接物嘅方法，原來都係唔 work 嘅喎，係事半功，係完全唔 work 嘅喎咁。嘅呢個時候咧，咁佢就會有動力去改變啦。咁當然我哋都會帶佢做一啲練習嘅，譬如有一個練習我哋會做咧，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將佢一啲嘅信念咧、一啲嘅諗法攞出嚟咧，睇下佢嗰個pros and cons 嘅。即係譬如話你咁樣諗，譬如話我諗法就係話，只要我發脾氣咧，對方就會屈從㗎啦，對方就會聽我講㗎啦咁。呢個信念其實佢有咩好處㗎？可能 A 就係真係試過 work 嘅喎，我個前夫咯，係咯，因為我鬧佢未買嘢俾我咯咁。work 過嘅喎咁，但係有冇試過啲 cons 咧？唔 work 嘅喎，對方原來係唔走咗去，唔理我嘅喎，個關係破裂咗嘅喎咁，俾佢自己稱一稱咯，睇下其實佢呢一個模式其實係 pros 多啲啊，定係 cons 多啲咧咁，佢自己就會有一個 insight 咯。即係當佢慢慢見到，原來其實呢個可能曾經 work 過嘅方法，其實而家真係唔 work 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好多時集氣咧就係曾經真係好 work。係啊。咁所以佢就覺得可能佢真係好似好掂嘅喎，咁點解而家唔得嘅咧？所以有時都可能會唔明，但係可能經過輔導嘅時候就明翻啦咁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譬如話佛法咁講到貪嗔痴啦，咁貪念啊、嬲怒啊，或者一啲無明，其實好多可能因為我哋細個學翻嚟一啲 strategy 都唔定嘅。細個可能我哋學識咗就係要攞資源咯，要貪咯。我哋有唔高興咪就發泄出嚟俾人知道我需要啲乜嘢，我喊，媽媽就俾奶我飲噶啦。可能都係一個方式去爭取我要生存嘅資源噶嘛。咁除咗我哋長大去到唔同嘅時空、唔同嘅社會入邊去做嘢嘅時候，係咪仲 work 咧？係咪對我哋有效咧？呢一個方式咁都係值得反思嘅一啲嘢嚟嘅。好啊，唔該晒你今日。聽完 Lavender 嘅分享，大家會唔會若有所思，諗起自己一啲痛苦嘅壞習慣呢？除咗接受輔導之外，其實我哋自己都可以喺日常生活入邊，透過禪修等等嘅方式訓練覺察能力，再試下重新選擇。節目結束之前，我哋聽聽 George 親自解釋覺悟行點樣喺日常生活中實踐。咁覺悟行就係話俾我哋知，第一，我哋個心要相對揾到啲方式去令自己平靜翻。覺知嘅能力係好緊要。好多時我哋大部分人都重複一啲令到自己痛苦嘅一啲決定啦，我哋係唔為意嘅。譬如話慧琳咁，佢不停都想得到佢媽媽嘅一啲認可，而佢媽媽唔係唔俾佢啊，係根本佢媽媽冇能力去真正去睇到佢同賞識佢。所以無論慧琳點樣再努力嘗試，就算佢成為呢個世界最叻嘅輔導員治療師，佢都唔會得到媽媽嘅認可。覺知咧，覺咧就令我哋知道，原來我哋嘅心一直有呢個好強嘅念頭，好強嘅呢種需求，好想得到某啲嘢。第二樣嘢，悟啦，悟咧喺書裏邊就係講我哋看破。當我哋睇清楚，原來呢個只係心裏邊一啲需求，係我好想要，但唔一定需要。係現實裏邊我真正領悟到，現實裏邊根本原來沒有，從來都沒有我需要嘅嘢之後，當然啦，我哋可能心裏邊會有一種悲傷啊，覺得失去啊，覺得憂鬱。但係當我哋慢慢真係喺個心裏邊明白到、理解到、接受到嘅話，我哋終於可以翻嚟睇翻個現實，去揾一啲現實可以係有嘅嘢。最後行啦，看着辦。明白個道理係唔夠嘅。每一次翻到嚟現實，好似慧琳咁，佢都仲會面對有啲佢尊重嘅人，佢想得到佢哋認可，
見翻佢阿媽，可能都仲想佢阿媽讚佢兩句，又或者有啲嘢做得唔好，佢仍然會懷疑自己。真正嘅行咧，就係修行。每一刻將我哋個心覺知道係咁，可以定落嚟啦。知道我嘅習氣，我呢個需求又嚟啦。我可唔可以當呢個係新嘅選擇點，看着辦，去揾一個我同以前面對嘅方式係唔同嘅好啲嘅方法？譬如話最簡單直接，對自己可以接納多啲，對自己嘅反應慈悲啲，可以善意啲，可以喺一啲我哋不停慣咗咁樣做嘅地方停一停，諗一諗，然之後再重新出發。千祈唔好睇小呢個心靈嘅空間，雖然可能只係一個好小嘅空間，但係當你呢個念頭可以休息下，再睇過件事，然後再嘗試一啲新嘅選擇咧，你可能會發覺你嘅人生開始有轉捩點。重點係嘗試，所有嘅問題，所有嘅心念都有一種習慣嘅成分。習慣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改。唔係每個人都改不了你那壞習慣，我哋嘅習慣係可以改變，只係我哋要好多嘅覺知，好多嘅恒心，知道我哋會失敗，然後不停每次試下去改。8月25號推出嘅第8集，George 更加會教大家點樣學識愛自己，大家留意啦。